住凍乜嘢先嗱？凍還凍，我哋專業嘅，我哋要做埋我哋應該做嘅嘢。好啦，大家歡迎嚟到我哋呢一個 MyFM 皇宮燦爛嘅 video 嘅嚇。好凍喎！我哋 studio 不嬲都係咁凍噶啦，係咪先？啊咁啊，同大家講下咧，我哋聽日要講嘅嘢咧，就係有關。喂，做咩熄燈？做咩黑晒？停電？唔係啊！我交電話俾你。唔關我事，公司喎，唔係我。喂，冇搞錯。林德榮，屎忽太大，屎忽太大，佢唔想熄到個電啊！哦，唔係，因為試下燈掣有冇壞啫。咦？哦，原來啲哇！燈掣係冇壞嘅。哦，喂，咦？做咩？一有翻電之後，你話凍嘢好多衫咗咧？點解咁多衫喺天跌落嚟咗嘅？凍凍地，係咯。咁大件嘅呢件時間咧？我哋嚟緊聽日要講嘅呢個topic 啦，就係話你想發明啲乜嘢？好似佢咁，佢一講凍，我哋發明咗呢個熄燈嘅時候就會變呢個 jacket 俾你嘅一個魔術。即係嗱，如果你諗下，突然間有個魔術，即係你凍，突然間俾一件衫出嚟，呢個係一個發明嚟嘅。其實我哋新聞背景講到美國哈佛大學嗰度咧，有啲研究人員咧，如果10幾年就發明咗一樣嘢。係。我屋企成街都係啊。唔係，你花10幾年去研究隻烏蠅，個捉俾你啊，大頭啊，大你係啱烏蠅，機器人嚟啊！當然啦，嗰個只不過係新聞背景啦。咁如果我自己嘅發明啦嚇，我發明嘅一個叫做突然間，即係佢，你有睇過周星馳嗰部戲啊？當佢黑嘅時候，個電筒就會黑；佢光嘅時候，佢就會光，係咪？但當然我冇咁白痴啦嚇，我係發明一個，當佢冇電嘅時候，個人嘅頭髮會閃嘅。會有燈嘅，即係佢哋嘅頭髮係咪？你染咗一種特別嘅顏色。OK，當佢冇電，佢就叮咁樣嘅，佢就會好似你睇電燈膽咁叮出嚟嘅。俾我咧，我會想時光倒流機咯，因為你知啦，有啲嘢即係你覺得唔係咁啱嘅，係咪先？你睇唔過眼嘅，咁你可以坐時光倒流機，咁樣飛翻去嗰個時間，咁你可以將佢改變咁樣咯，係咪？如果真係俾我發明嘅話，我希望佢發明一種萬能藥，咩病都醫到嘅。哦，例如健忘嘅。貪心病啊，忘病啊。我諗到另一個發明，我比較真係我覺得做得到嘅，就係不褪色嘅，唔係未講完啦，係不褪色嘅照片，即係不褪色，因為你一影嗰張相係咪？嗰張相一世都唔褪色嘅，強冇？我個退咗咯，退得好差咯。唔係我自己衰，嗱呢個唔關個 N 事嘅，我首先要澄清一樣嘢，我呢個真係唔係，我不褪色墨，真係不褪色墨，但係我發現我鼻哥喺度污糟咗，因為我自己衰，我鼻哥痕咯，我一搽咗骨頭一票之後咪，我揸車嘅時候我叫嗰度。你咪去呢個聽住。OK，悠悠留言同埋係 Coir 俾我，你想發明乜嘢？真嘅去幫助你嘅，係幫助個國家嘅，幫助社會嘅。件衫邊個啊？嗱，佢的確係不褪色嘅，但係佢轉咗去個鼻哥度，有有點點。